叫做 Frank， 係就在座嘅咁多位都係而家未來嘅藝術嘅棟梁。創作係自己同埋別人對話嘅旅程，每一筆每一個意念都係佢哋探索內心世界裏邊嘅勇氣。今日在座裏邊有8位嘅年輕嘅藝術靈魂，將會分享佢哋如何喺空白嘅畫布上高揾到佢哋嘅獨特嘅光，讓我哋能夠敞開我哋嘅心，慢慢聆聽佢哋喺筆下佢哋生命嘅故事。雖然係未必係好完美，但係好真實嘅。迷惘卻好動人。請呢份嘅熱誠分享呢，請大家送上少少嘅掌聲俾佢哋。咁我而家呢，就好想邀請第一位分享嘅劉輝。隨意啊你，唔係抽籤嘅咩？好多謝阿郭老師嚇，第一個抽中我。咁咧，我係叫做輝輝嚇，姓劉嘅劉輝啊。咁呢度咧大部分咧都係阿郭老師嘅學生啊。咁我就未係嚇，不過好感恩都可以喺呢個台上面同大家一齊，同埋同呢個畫展裏邊每一個嘅參展者一齊去分享自己嘅作品啦。咁我想講下我嘅故事，好好聽啊！多謝你嘅豎琴。係啊，咁我係細個都中意畫畫嘅，咁好感恩咧係爸爸咧就係畫畫嘅，以前佢畫油畫嘅，咁所以細個就已經睇住爸爸畫畫啦。咁我就可以企喺度接邊同人分享。企喺度啊？哦，要企喺度喎。好啦，好咁樣得唔得？係好好啊！係咁爸爸係畫畫嘅，所以我細個咧就被薰陶，好中意畫畫，亦都有呢個遺傳啦，亦都係好多謝天父俾我嘅恩賜啦。咁我就從細個開始畫畫嘅，咁但係去到大下咧。做嘢啦嚇，返工要教書啦，嗰陣時就放低咗啦已經。咁直到幾時再畫翻畫咧？就係喺疫情嘅時候先開始畫緊嚇。疫情開始喺屋企好悶啊，咁樣就開始攞啲嘢嚟畫下啦。咁開始咧就畫石頭先嘅。咁大家可能頭先見到啲石頭嘅作品啦，就係我嘅作品啦。咁點解畫石頭咧？其實因為香港你知咧，地方好細噶嘛。屋企冇乜地方，咁石頭細嚿，係咪啊？畫完之後咧，儲存又方便，又可以擺設，咁我就由畫石頭開始嘅。咁後來咧就參加咗一個畫展咧，就係一個基督教嘅基督徒嘅畫展。我就膽粗粗基督徒都有畫展嘅咁樣，咁我就好想參與啦，但我冇畫喎。我就問下佢可唔可以石頭參展㗎？佢話都得嘅，咁試下咯，咁交去參展。咁又即係第一次咧就完成咗我第一次嘅畫展咯。用咗2嚿石頭，就係喺台面頭先呢度擺嘅石頭裏邊最後嗰2個，就係我第一次參展嘅作品。跟住咧，後來就認識咗好多基督徒啦。好多基督徒原來都係畫畫嘅喎，我好開心啊！嗰陣時係好興奮，原來有咁多同路人嘅，咁我就開始繼續畫畫啦，繼續同唔同嘅人去接觸啦。然後咧就畫得多嘅時候咧，開始想畫啲大畫啦，但係真係屋企冇地方畫嚇，所以我就嗰5色福音嘅嗰個作品咧。其實係我嗰陣時嚟講係最大嘅畫嚟嘅，喺屋企畫咧係畫得好辛苦嘅。我係諗住，因為要喺呢度展覽咧，我就會要諗住畫大少少。你知啦，呢個地方咁闊係咪？咁如果你幅畫唔夠大咧，就冇乜嘢睇啊，好似即係唔係好覺眼啊。我畫得好大幅都好，掛出嚟原來都係咁細幅嘅啫喎，睇落去個對比好大。所以咧，我就第一次畫大畫。咁嗰個5色福音咧，我想講咧，我係諗咗半年嘅時間，
即係構思啊，要用半年嘅時間構思。有時咧，我覺得畫畫咧係畫其實唔係好花時間，反而係諗啊、構思啊係好花時間嘅。即係好似個懷孕嘅過程啊，大家如果做個媽媽就知道啦。你陀住個仔未生出嚟係好辛苦㗎，你真係好想佢快啲生出嚟，係咪啊？咁你就舒服晒啦，即係嗰種感覺。哎呀，究竟我想畫五色福音啊，但係點樣去表達呢？點樣用咩構圖呢？咁樣我即係諗咗半年，有嘗試畫好多個草圖，然後呢，最後就出咗而家呢嗰個嘅影像啦。咁好感謝主，因為其實我祈禱求神俾我有呢個 idea， 咁神又唔係即刻俾我嘅，係慢慢要我嘗試，要我去磨練我嘅技巧。咁所以即係每一幅畫都好神奇嘅，好似五色福音畫呢，我係用咗7日去完成嗰5幅畫。咁我後尾睇翻轉頭，哇咁神奇嘅，7日可以完成到喎，諗就諗半年啦嚇。7係聖經裏邊一個完整嘅數字，完全嘅數字。咁我即感受到咧，神係即係好完全嘅去即係俾嗰個恩典俾我去繼續個畫畫啦。咁跟住就開始我想畫大畫咧，開始唔得啦，即係太逼啦屋企。我就祈禱啦，神啊，我真係好想需要一個地方畫畫。咁我祈禱求神為我預備啦。咁過咗幾個月，咁我就去咗阿郭老師嘅畫展，同阿郭老師睇佢嘅作品，傾下偈。咁啊講出咗我呢個困難，畫畫真係好難啊，冇地方啊。點知呢，郭老師就竟然話俾我聽，你嚟我嗰度畫啦咁，叫我去佢嘅畫室畫畫。我覺得當下我真係打得冷震啊！真係覺得係神應允咗我嘅祈禱啊！即係我向神求，佢就俾我啦。透過個老師俾我呢個嘅咁好嘅地方，就完成咗咧。我個4個大畫，1米乘1米嘅隱形嘅雙手，係啦。咁大嗰幅畫喺屋企根本真係冇可能畫到。多謝同個老師，咁好開心嘅，其實即係喺畫室裏邊咧，喺郭老師畫室裏邊畫畫咧係好開心嘅。係啊，有好多嘅畫家一齊畫啦，聽到阿郭老師咧好多嘅爛 gag 啦，係啊，即係好享受整個嘅畫畫嘅過程，係啦，好有神嘅恩典，好有神嘅恩膏喺裏邊，咁都祝福大家啦，可以喺呢個畫展裏邊咧享受每一幅畫，去慢慢搭真啲，每一幅畫裏邊有啲咩信息俾你，好嘛？祝福大家。多謝劉輝嘅分享啦。其實喺香港真係從事藝術創作咧，真係唔容易。除咗地方啦，係咪啊？好多嘅經濟嘅嘢咧，好多嘅嘢咧都好困難嘅。咁但係我覺得，即係當我哋依靠佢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將佢嘅力量加俾我哋，凡事都能做，讓我哋能夠真係好開心、好輕鬆咁樣咧，去創作好多唔同嘅藝術品，讓大家去分享。跟住落嚟咧，我好想請阿 Ida 咧去分享佢嘅藝術創作嘅路程。Hello， 各位你好啊，係冇聲音。Hello， 冇聲。好。首先咧，真係好歡迎大家啦，即係參加今日咧，即係嘅生命樹畫展啦。咁我係 Pearl Ida 啦，咁喺度會同你分享我嘅過程啦，同埋有啲即係創作嘅要素啦嚇。咁其實咧，我由細到大咧，本身咧根本就係唔中意畫畫嚇，亦都甚至好憎畫畫嘅人嚟嘅。咁點解會變咗哇？突然間會做咗畫家咁樣 part time 啦叫做嚇。咁但係就係一個好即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啦。大概喺2011年嘅時候咧，咁我就見到一啲藝術家咧，即係佢喺台上畫畫嘅時候，我喺後面見到佢畫畫，跟住我就問啊，點解人哋畫畫覺得咁容易嘅咁？點解對我嚟講畫得咁難嘅咧？即係好似
都唔知點樣開始咁樣啦嚇。咁我就嗰時都信咗耶穌，咁我就祈禱問神啦點解咧咁？咁喺當中好得意啦，我就見到一個圖畫喎。嗰個圖畫咧就係有一隻船啦，咁就有風浪啦。咁我就體會到咧，即係神同我講就係耶穌喺個海面上行嘅時候啦，咁咧就彼得就問佢係咪你啊？耶穌係咪你行啊？咁耶穌係我啊，你過嚟行啦咁樣。咁其實我就知道，其實當時咧神同我講，其實要信心咯嚇。咁我就求啦，就求神俾我信心去畫啦。亦都喺當時咧咁啱有人邀請我畫畫嘅，咁係一個聚會度畫畫啦。咁就我。同時間咧，即係神咧喺我生命裏面做一啲嘅醫治啦，同埋釋放啦嚇。咁喺畫畫個裏面咧，就第一次畫一幅畫咧，其實我記得係阿郭老師都係當中嘅。咁畫完之後咧，佢有少少咧就講咗我呢幅畫好似我嘅人生，可能我人生以前係咪都係錯嘅咁。而家咧即係神好似俾一個即係新人生我咁樣啦。咁就喺2011年開始咧，我就跟阿郭 Sir 啦同埋阿陳 Sir 去開始畫畫嘅。咁其實就喺呢段時間畫嘅咧，我覺得嗰個靈感喺邊度咧？咁實梗係即係喺我信仰裏面對我嚟講係神啦。即係如果冇咗佢，我真係冇即係冇呢啲靈感嘅。係啊，因為我記得聖經都話啦，即係魔鬼撒旦嚟咧係做偷竊壞話殺人工作嚇，耶穌基督嚟咧係使人得生命並且得緊豐盛。咁我好機會體會到我細嘅人生其實就冇乜光彩啊，但係藉著耶穌咧，我就有一個不一樣嘅人生同埋一個好豐盛嘅人生啦。如果你即係留意到我嘅創作咧，即係喺後面少少嘅十字架啦，同埋一啲珍珠咧，我比較中意用色彩嚇，我覺得呢個色彩係內心神俾我好豐盛，即係好多光彩啊嚇！我覺得呢啲光彩色彩咧，即係帶俾好多生命嘅氣息咁樣啦。咁希望大家即係喜歡啦嚇。咁另外咧，我就想講翻咧就頭先講到咧，即係係神俾我一啲咁嘅創作嘅意念啦。咁其實當中有三個要素，我自己覺得嚇，即係唔係三個要素嘅，我用3段經文去想同大家分享當中嘅要素啦。就係咧，即係羅馬書11章36節講，因為咧萬有都是本於他，倚靠他，歸於他，願榮耀歸給他，直到永遠阿門。我覺得神成日都同我講，其實每一樣嘢咧都從佢而嚟嘅，即係我有嘅恩賜啦，即係我所有嘅創作都係從佢而嚟啦。咁我都要學習係更加謙卑啦，倚靠神啦，同埋即係要將呢個榮耀俾翻上帝啦嚇。例如咧，有另外一段經文咧，就係雅各書4章8節嗰度講咧嚇，你們咧要親近神啊，神就係親近你。咁我就覺得即係對我哋嚟講我就要好親近神咯嚇。如果冇親近佢咧，好似冇來源咁樣嘅，即係好多生命或者圖像或者意思咧我都係要去詢問佢嘅，即係即係。佢每一樣嘢都會問佢咯，有時可能見到嗰個圖樣啊，咁樣點樣畫咧？即係我都要問一問佢點樣畫啊，用咩 background 畫啊咁亦都好感恩啦，即係好多時都會同阿老師分享，有時同佢見到佢啲圖即係圖像，可能我話俾佢聽咁佢都會老師都會問我，咁你係上面望落去啊，下面望落去啊，啲光喺邊度嚟啊咁，或者咧即係或者係好似問一啲好仔細嘅問題，咁即係除咗神俾我啲即係意念之外咧，咁即係實際上咧都需要去確實都要喺一啲技巧上扎根啦，咁亦都好感恩喺呢段時間就喺畫室度可以有唔同時間學習咁樣咯。咁亦都咧，即係有一段經文就係話，即係聖經講咧，就係我係葡萄樹啦，你哋係枝子啦，即係常在我裏面咧，我也常在你裏面啦。呢個人咧就係結果子啊，即係離你咧就不能做什麼。咁我確實都有一段時間有啲迷失嘅。咁喺迷失嘅時候，我發覺我啲創作係有啲不一樣嘅創作。咁我相信老師會提
睇得到，但我唔知你哋睇唔睇到啦嚇。咁你亦都好感恩我確實有一張十字架幅畫咧，其實係我4年前已經開始畫㗎啦，開始有呢個構思。咁但係咧有呢個構思去畫嘅時候，之後就比較忙啦，有生活上好多忙碌啊咁樣啦，咁都擺埋咗一段長時間。咁好感恩我上年就讀咗個 course 啦，就係一啲教會嘅 Hong Kong SSM course。咁我覺得生命我有啲改變同埋轉化之後咧，亦都感恩係今年年頭嘅時候咧，神就讓我完成呢7張畫 combine 咗一個畫。咁裡面其實都帶有一個好重要同埋好特別嘅信息。咁我覺得呢個係我點樣喺神裏面耶穌去接，即係點去聯繫佢嘅時間，我嘅生命不一樣嘅時候咧，就可以即係有一個果子出嚟咯，即係好似創作到出嚟啦。如果我冇睇佢裏面咧，我相信係都比較難去靠自己做到嘅，因為你都知我嘅係啦，即係我頭先講過我嘅經歷啦。咁亦都好感恩咧，即係我哋呢班 artist 咧，其實大家都係有一個信心同埋祈禱我哋都會希望咧，即係藉著我哋唔同嘅創作咧，可以帶俾一啲正面嘅能量啦、醫治啦，同埋釋放、鼓勵祝福俾大家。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好好欣賞啦，即係係啊，多謝你哋。多謝 Ida。其實你聽到我哋以上2位 artist 嘅分享嘅時候，其實你都感覺得到，要孕育一張畫出嚟嘅時候，其實真係絕對唔容易。而家今日牆上掛咗超過100張嘅作品嘅時候，其實每一張嘅背後咧，都用咗好多好多嘅心血。咁我自己嚟講咧，我自己已經係從事教學超過30年。咁我除咗喺我個畫室教學之外咧，我都喺大學啦、中學啦、小學啦咁裏邊去教學嘅，都係全部都係藝術科方面。咁所以咧，我都好想希望我可以藉着我自己認識嘅嘢咧，能夠薪火相傳落去，以至到能夠孕育到更多嘅藝術家出嚟，以至到整個嘅社會嘅氛圍咧係充滿色彩。今日咧，我哋好多謝啦，我哋身邊為我哋伴奏一個嘅小音樂家，佢叫做蔡恩熙，我哋俾少啲掌聲佢。其實除咗我哋係畫畫之外咧，其實音樂、雕塑、陶瓷都係我哋喜歡嘅嘢。咁其實要彈一個嘅豎琴咧，絕對唔簡單，係嘛？讓佢嗰隻手指咁細細嘅時候咧，彈上咁粗嘅弦樂上高咧嘅手指會甩皮，會好痛，會去起泡嘅。同樣我哋畫畫都係，我哋畫嘅時候，我哋都付上我哋好多嘅心血，讓我哋能夠藉着唔同嘅藝術家嘅分享嘅時候咧，大家更加明白我哋嘅創作嘅心路歷程。跟住各位就請阿 Stephanie。多謝老師。大家好，我係Stephanie，咁中文名叫洪偉利。咁我介紹自己先。咁我要先好感恩呢，就係我嘅二孫女啦，去為我哋彈呢個豎琴伴奏。咁好感恩老師同埋有呢一班嘅大師姐同埋大師兄同我一齊去分享。我要去分享就係我其實係冇畫畫技巧嘅，亦都冇學過畫畫。咁就喺2024年嘅3月，我開始跟郭老師去畫畫。咁到今天大概2年時間。咁我喺畫畫嘅開始嘅時候呢，其實我本身係一個基督徒啦。咁我就去畫第一幅畫嘅時候，我真係同我嘅天父爸爸講，我第一幅畫應該點樣去畫呢？咁我嘅天父爸爸，我嘅神就話俾我聽，我要將我自己當作活祭，好似初熟嘅果子咁獻俾佢。咁所以呢，我就將自己過去嘅經歷畫喺個畫板上面。呢一個呢，就係有耶穌釘痕嘅手。咁左邊呢一個呢，就係我右腳跌斷腳，係一個 X 光片嚟嘅。咁裡面有鑲上7支釘、2支鋼板。咁另外右邊呢，就係我站立起身喺教會揮旗。我想表達呢，就係右邊嘅腳跌斷過係我生命嘅破碎，過去嘅黑暗。
但喺主耶穌嘅恩手托住有恩典嘅時候，我可以喺教會裏面去揮旗、去跳舞、去服侍，呢一份都係恩典嚟嘅。所以我想將呢一份得着嘅恩典嘅呢一份禮物咧，去呈現俾我天上嘅父阿爸天父，同埋喺呢個嘅我腳嘅受傷嘅經歷裏面，大概休息咗3個幾月，我有一個好大嘅得着，就係我受傷嘅時候，我爸爸嚟照顧我。其實由細到大咧，我同爸爸嘅關係其實係好一般，同埋都幾疏離嘅。我覺得佢唔係好錫我，即係唔係好錫我咯。因為我係家中嘅大女，我有妹妹同埋有個細佬。咁但係喺我跌斷腳嘅嗰段3個幾月嘅時間裏面，爸爸係每一天都嚟去煲湯俾我飲啦，去照顧我啦。因為我就係行動唔方便，所以喺呢個經歷裏面呢，我將對我爸爸過去嘅一啲好多嘅誤解啦，睇唔起佢啦，睇唔起佢啦，我眼中裏面好多嘅梁木啦，對佢嘅好多嘅鱗片啦，都一一咧喺透過呢3個幾月裏面嘅過程裏面咧，就去一路剝落嚟，讓我對住我父親嘅時候，真係好感受到就係父親佢點樣愛我呢一個女兒咯。咁所以呢一幅畫，人生第一幅嘅正式學畫畫嘅畫作，我就將佢好似初熟嘅果子咁樣獻上俾我嘅神啦。咁跟住咧，一路咧我去畫嘅時候咧，有一日嗰段時間咧，其實係過咗疫情之後嘅2024年。咁喺經歷裏面咧，我人生裏面經歷另一個係屬靈嘅好大嘅考驗，就係我離開咗教會。咁我之前喺教會裏面會有服侍啦，會有揮旗。咁但係因為一個關係上嘅跟咗人離開咗教會之後咧，我裏面有一個好深嘅反思，而神話俾我聽，你要回家。咁我就創作咗呢一幅回家 Waiting for you 等緊你。咁我嘅裏面嘅領袖咧就係、你會見到咧呢度有一個小孩子係一個黑影嚟嘅。咁佢有一個倒影咧係一隻迷失嘅羊，其實可以代表我過去嘅生命啦，甚至係我哋每一位啦。我哋喺一個嘅黑暗嘅裏面，其實會係無望啦，冇出路啦，甚至好多嘅沮喪同埋迷失。但係天上面咧有一雙手，嗰雙手咧就係有我哋嘅父母等緊我哋，甚至有我哋天上嘅神阿爸天父等緊我哋。所以好想讓呢一幅畫作去祝福更多嘅人。縱然你而家喺迷惘嘅境況裏面，好似冇出路嘅狀況裏面，但係只要我哋抬頭一望嘅時候，其實就有出路㗎啦。係啊，咁無論係咩情況，我哋願意返屋企嘅話，我哋嘅父母都係等我哋返屋企㗎。咁所以我就按我嘅感動裏面咧，去畫出呢一幅畫作。而呢一幅畫作咧，我最大嘅感受咧，就係喺路加福音裏面有大兒子、小兒子、浪子回家嗰個信息。我就係王兒裏面嘅小兒子咯。我係帶住好多嘅恩典，得着好多嘅恩典，但係我將呢啲一份一份嘅禮物擺低晒，而離開咗，走咗去世界裏面，而迷失咗。但係感恩神嘅恩手就喺天上面咁迎接我返屋企。咁我要好感恩就係今次嘅畫展裏面咧，唔單止我嘅畫作可以呈現喺呢一個展場，甚至我嘅屋企人，有我兒孫女，有我侄仔侄女，同埋我個妹夫嘅作品都呈現喺呢一度嘅畫板上面。所以願大家咧抽時間都可以去慢慢去細味。咁我特別再分享啦，我2024年開始畫畫，咁喺2024年裏面咧，我有4幅嘅創作品，就係右手邊呢4幅嘅創作品。
咁我可以形容為咧，就係佢係我嘅前半生啦，我前半生所經歷嘅一啲嘅艱難啦，一啲嘅迷惘迷失。咁進入到去2025年嘅裏面咧，我就另外再有4幅嘅畫作。咁呢4幅畫作咧，今次咧比較特別嘅，因為我喺一路畫畫嘅裏面咧，每一個星期日我返畫室畫畫咧，其實我係好期待同好開心嘅，因為老師咧待我好似佢嘅女兒咁樣，同埋我喺畫畫嘅時候咧，老師咧會常常同我分享佢過去嘅經歷，同埋佢好對我呢位小女兒咧係好有維護嘅心咯，因為我完全冇畫畫嘅技巧啊嘛，咁但係我每一次都有圖畫喎，咁我就會同老師去分享，咁老師咧就協助我去點樣畫喺個畫板上面，咁冇技巧，咁就老師去教導我，但係老師咧佢唔係淨係教我技巧咯，佢係用佢嘅生命過去嘅經歷咧同我去分享，但係呢個過程裡面咧，我好感受到父親嘅愛。我好感受到咧，原來我有肉身嘅爸爸，即係我嘅生我嘅爸爸啦，但亦都有一個屬靈嘅爸爸，去帶我去睇個生命前佢嘅過去，佢會分享，佢好願意分享佢嘅過去。我聽下嘅時候，其實讓我咧裡面係更深咁感受到，我父親都係好愛我天上嘅阿爸父係好愛我哋每一位。咁所以咧，我就創作咗呢一幅嘅畫作出嚟，就係眼中的瞳人。因為神看我哋每一個咧，都係佢眼中嘅瞳人，寶貝一樣。咁你會見到有大獅子同埋有隻小獅子嘅，咁就係佢哋對望嘅眼神咧，其實佢哋就係父親同孩子嘅關係咯。咁我一路去畫呢啲畫作嘅裏面，我會覺得自己都係一個神蹟奇事啦。因為完全唔識畫畫嘅人要去畫畫，甚至仲要去畫一啲意象畫，其實對我嚟講係不可思議，即係真係神蹟奇事。咁所以每一次個畫作我能夠完成咧，我都要獻好大嘅感恩俾神，同埋都要好大嘅感恩，就係感謝老師去陪伴我去成就我每一個嘅神蹟咯。好多謝老師一路嘅鼓勵。咁因着呢一個，我好感受到神對我嘅愛，所以我就將神俾我嗰份愛裏面嗰種嘅慈愛啦，嗰種嘅信實咧，就透過呢幅畫去呈現出嚟啦。咁呢個側面嘅女孩子可以係我哋每一位啦，因為神看我哋為佢寶貝嘅孩子，所以願呢幅畫作都去祝福每一位，我哋都係神嘅寶貝孩子。我哋只要單單仰望住佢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有佢從佢而嚟嗰份嘅慈愛啦。好，多謝大家。好啊，好多謝 Stephanie 嘅分享。咁其實咧，聽到佢哋嘅分享咧，佢哋都成日都即係話我點樣教佢哋。其實唔係我教佢哋，係佢哋激勵我，讓我能夠真係可以教學相長、薪火相傳，以至到佢哋咧每一位都今日可以成為今日當今嘅一個好出色嘅藝術家。咁其實我每一個嘅學生，好坦白講，我冇當過佢哋係學生，佢哋係我每一個嘅仔女。我好愛佢哋，真係㗎，我好愛佢哋，甚至我哋好關心佢哋嘅婚姻啊，好多嘅嘢。當佢哋結婚嘅時候，我係會打咗少少金器去送俾佢哋，成為佢哋嘅祝福，好嘛？以下我哋請阿 Nancy 為我哋分享，好嘛？大家你好，咁我係 Nancy 啦，咁我嘅畫名係李南希咁樣，咁我啲畫喺嗰邊。咁其實跟咗老師呢一個藝術家葉楠咧，都已經大話係20年。即係我諗可以叫我做師姐，但係我咧如果喺技術方面一定唔夠老師嗰個技術技巧啊各樣咁好啦。咁同埋啲師兄啊，即係阿 Kevin 啊嗰啲咁好嘅。咁所以咧，我只係跟住佢哋，即係跟住一齊咁樣咧，係喺呢個大家庭嗰度咧，就好開心咁去做我好喜歡嘅嘢啦，就係我畫畫。咁亦都係每一次即係聖靈啦，都會
話俾我聽啊，今次嘅畫展你個題材係乜嘢啊？咁佢話俾我聽嘅，咁所以咧係好輕易就喺我做嘢嘅時間咧就開始畫畫，咁所以咧到咁上下咧我淨係即係全職畫畫咁樣嘅。咁我記得咧喺我4人畫展啦，咁我同埋啲大師兄啊大師姐一齊嘅時候咧，咁我記得咧我哋係要畫好多張畫，咁所以咧自己通宵達旦咁咧，就喺個畫室嗰度咧度過好多日子。咁我記得淨去到咧聖誕啊，同埋呢個新年嘅即係 Eve 嘅時候咧，我哋都係落去即係畫到上下啦，就要休息去食嘢啦嘛。咁啊落去下低嗰個酒家咧嗰度食，已經認得出我哋成班就跟住老師爸爸咁樣，我哋幾個即係仔女咧就一齊喺度叫，都知道我哋想食咩㗎啦嚇。其實來去都係食嗰幾樣嘢，其實嚇嗰個越南嘅河粉啊定咩嘅，我都唔係好記得係咩。咁但係最重要就係醫飽我哋個肚，咁跟住我哋上去畫畫嚇。咁我記得咧就搞到咧遲走到可能係12點就，我已經係唔係最遲嗰個嚇。咁我記得係唔得啦，我真係就太眼瞓啦咁樣。咁但係就完成咗嗰個好特別嘅畫展。咁我覺得我想提嘅就係呢一個唔係普通嘅一個畫室咯，唔係普通嘅一個老師嘅係一個藝術家嘅畫一個大家庭啊。咁喺裏面咧，其實係好多開心嘅時間，即係頭先姊妹都講咗有爛 gag 啦，咁嗰樣嘢咧，咁同埋咧，我哋係好多互相交流嘅情況。咁大家切磋啦，即係有啲嘢會啲唔同嘅畫家，譬如我一齊畫喺個畫室嗰度，會交換下，咦呢個意見，即係佢會問下你哋嘅，大家呢個意見，不如你俾啲意見啦咁樣，咁我哋就會大家俾啲意見啊，咁話呢度會畫好啲啊，或者點樣樣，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學習嘅地方，而係一個好開心嘅地方。咁除咗係即係畫畫之外咧。咁啊，仲有咧，我哋好多嘢玩嘅，即係我哋又去飲食啊 barbecue， 仲要上埋即係國內嗰度咧，又去下寫生啦，我上去上高寫生影相啊咁樣，咁係好多嘢，好多元化嘅，即係呢個家庭咧，即係你見到嗰個基督嘅愛咧，就喺我哋弟兄姊妹嗰度咧係散發出嚟嘅。咁特別而家呢個畫展，我想特別多謝咧，就係喺舊年啦。其實我咧就有一個即係嚴重嘅大病咁樣，咁係成班即係姊妹啊咁樣咧，阿 Kevin 啊、Henry 啊，跟住譬如 Ida 啊咁樣，佢哋係同埋特別係老師啦，即係支持我係即係有啲屋企嘅嘢要做咧，都同阿 Cindy 啦咁係要拎走去到老師個屋企嘅，老師嗰個大屋企，即係以前 studio 我知。咁所以係好多嘢搞，我完全乜都做唔到，但係佢哋就一手一腳幫我啦，將啲畫去移開。咁嗰時因為你知道我畫咗20年，又去過咁多唔同嘅畫展啊，都好多畫噶嘛。咁所以係即係好多得佢哋喺不離不棄，同埋我真係完全冇能力嘅時候，我就見到即係神個愛係真係捉住。一班即係弟兄姊妹嚟幫我，佢哋係冇話要計較啲乜嘢，就係咁樣白白咁樣去攞時間出嚟。咁所以我而家我係為咗想多謝老師啦，同埋成班弟兄姊妹啦，係點樣幫我。咁完咗又同我慶祝啦，即係我好返啦。咁所以其實今次特別嘅畫咧，我係一個好似蝴蝶嘅畫咁樣，都係水彩嚟嘅。咁咧就想顯示想話俾將榮耀歸俾神啦。因為咧我由一個匿埋咗個蠶蟲咁樣咧，即係變翻出嚟，變到一個蝴蝶出翻嚟，可以見大家啦咁樣。咁亦都有其他舊嘅畫你哋可以欣賞下。咁我就咁簡單，今日就介紹咗，係多謝你哋去慢慢欣賞。多謝Nancy嘅分享，咁跟住就係請友梅。大家好，我是友梅。從小我都喜歡畫畫的，曾經自學考進美術學院，但由於祖輩務農，沒機會跨進美術大門。但係記得有一次我在尖沙咀擺攤位的時候，神就透過另外的教會的姐妹3個，然後他就過來找我，他跟我說，神叫我找你，跟你禱告，他說你是神國的藝術家。
他说你是神国的艺术家，然后神国的艺术手册有写着你的名字，然后你是三横艺术的王，你是尊贵的公主的。然后当时候我听了，我就很难相信，因为我觉得那时候还没认识郭老师的。但神的安排是永远是最好的，神有神的时间。应该是2023年10月份，我跟郭老师画画，但走绘画这条路对我来说是一件不容易的事。很感谢郭老师，他很用心的栽培我，他支持我。我记得有一次我不开心的时候，去画室画画，然后老师亲自为我泡一杯茶，他说辛苦了，我明白你。然后老师几次都跟我说，你当画室是一个家，自己的家，然后要吃什么你就随便拿。然后我听了很感动，老师像一个父亲一样的看待着我，然后感謝神，都係謝謝老師，係咯，有老師的悉心栽培，我才有今天的這樣子的成績，係啦。然後那邊畫着是夜光畫，然後我就想表達的是神就是光，然後在神的光中沒黑暗的，然後人生多少的黑暗，然後神都會陪着你走的。我很享受畫畫，因為畫畫你可以同神對話的。還有一幅是愛戀，愛戀是一個心腹，然後依靠着耶穌的肩膀，然後一個花園，然後我們就享受與神的愛情的。人生有多少的風浪，多少的不容易，然後耶穌是我們永遠的依靠的。然後我覺得神給我繪畫的這個恩賜，恢復多年的繪畫恩賜，我一生都要用我的畫作去榮耀神，去訴說神的見證。謝謝大家。多謝有梅嘅分享。聽到咁多位嘅 artist 咧，佢哋分享嘅時候，你都會感受到一樣嘢，就係講愛，係咪啊？其實你會睇到我哋在座中，我哋每一個人都真係表達我哋嗰份嘅愛意。其實唔係我哋真係識得點樣去愛，因為我哋愛，因為神先愛我哋，所以我哋今日我哋可以大家彼此去相愛。我覺得整個嘅世界同埋社會裏邊咧，都係更需要更多嘅愛嘅擁抱，以至到整個世界裏邊咧更融洽。我其中有一張作品咧，就有一個雕塑像。有一個男人擁抱住一班嘅小朋友，呢張作品就係其實係一個以色列一個嘅猶太人嘅博物館嘅門口個雕塑。咁佢呢個博物館裏邊係打咗好多超過100萬嘅小朋友被屠殺。咁嗰啲相片同埋個名字打出嚟嘅時候咧，你會聽到其實好悲哀。其實小朋友同埋呢啲年青人，其實正需要整個嘅社會裏邊嗰份嘅愛同埋擁抱，但係點解會有被咁嘅對待咧？咁所以我好想即係藉着今次嘅畫展裏邊咧，宣揚更多嘅愛。跟住我想請阿 Amy 分享好嘛？大家好，歡迎大家今日咧即係抽空嚟到呢度咧聽我哋嘅分享，咁亦都多謝老師啦同埋我啲眾師兄師姐一齊咧同我哋一齊行呢條即係藝術嘅路。我本身係從事呢個教育工作嘅，咁我今日嘅主題想用一句金句咧係總括，就係神嘅道路高過我嘅道路，神嘅意念高過我意念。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係一個好穩陣嘅人，去親旅行係 plan 晒所有嘢，book 晒先至出發。
咁我人生都係咁，讀完書咁啊揾到穩定嘅工，做到退休咁就一生啦。咁但係神就唔係咁樣幫我安排。我嘅 plan A 咧就即係神就突然間有呼召要我去讀神學，咁我就辭咗份穩定嘅工咧，就去讀咗書，咁就開始我個 plan B。咁 plan B 當然就唔係咁容易啦，咁就啱啱喺呢7幅畫，今次咧自畫展裏邊有7幅畫，咁就開始畫嗰陣時候咧，我都唔知嘅。但係當我禱告就神有啲咩好分享咧咁樣，咁但係神就用啲畫話我聽，你嘅生命咪就好似畫，你本身就 plan A， 但係 plan A 做唔成，就去咗 plan B。咁點解我咁講咧？我今日就同大家分享，我啲畫咧就喺呢個畫展最角落嘅地方。咁神同我講：咦，呢個位都幾特別喎，兩個角落都睇到嘅，橫向睇到，直向都睇到。咁啊神同我講：你一日嘅畫都要去到世界角落，哇！係咪？咁我就一張想分享咧，就係本身係金燈台。呢一張咧係之前畫咗，我之前都有展出過嘅。咁呢個咧係本身猶太人嗰、個用一個嘅希伯來文咧就講緊一個嘅詩篇67篇嘅一個詩歌。咁我就願意，因為華人比較多啦，我哋香港呢度，咁識睇字嘅都唔多，咁所以我就願意咧就想做翻個中文版啦，大家都可以識得明解啦咁樣。咁但係呢個 Plan A 咧就超乎我意料之外，就我唔係第2幅咧就成咗畫成呢一幅，第2幅就畫咗啲咩咧？就畫咗呢幅，咁陣間大家有時間咧可以慢慢去睇。咁呢幅咧，咦又有水又有火，而水火不容，點解放埋一齊？我都唔明，就係事就這樣成了。咁原因就係咧，我畫嗰陣時候打嗰個水底咧，咁就老師就教我哋唔好怕錯，錯咗萬事有我，咁我好勁我哋。咁我哋就成日都係咁樣。咁於是我咪想做個背景色啦。咁跟住又好似嗰張咁樣好傳統咁死板咁樣，又畫完個底色，跟住咪畫個燈台，搞掂交功課或者係完成個作品。咁但係完咗之後個底色，老師話唔好再加啦，因為好似浪奔浪流，好似黃河大瀑布。哦，你再喐咧就嘥咗。哦，咁點啊？水同埋燈台兩樣唔拉更嘅噃。咁老師話唔緊要，嗰隻雀落去啦，OK 冇問題，咁樣畫雀咯。咁我諗住畫隻鷹落去。咁但係後來發覺咧，啲同學就係頭先師姐都講啦，我哋成日喺個畫室度咧有傾講，又問大家意見，傾下講下傾下講㗎，唔係嘅喎，有人講都得嘅喎，做翻燈台我點得啊咁樣。突然間唔知點解，噔一聲，聖經裏邊咧雅歌裏邊有講嘅。神嘅愛咧係唔係男女之間、夫妻之間嘅愛咁簡單？係亞加皮嘅愛、犧牲嘅愛。佢嘅愛咧係真係可以超越呢個洪水。佢嘅愛咧係永不熄滅嘅，因為佢就係為我哋咧，即係我哋釘上十字架為我贖罪。咁佢呢啲咧，呢個燈台咧就突然間係喎，原來咧呢燈咧個蠟燭咧係燃燒緊，係永遠都唔熄嘅。咁7個顏色咧就代表神嘅屬性。咁所以咧，咦得嘅喎，可以拼埋一齊，事就這樣成了。所以呢個係超乎我自己所想所求。咁後來咧，嗰啲嘅瓦器咧，原本係石頭嚟嘅，咁我就覺得真係畫得唔似石頭喎。咁我想改，點知老師就行埋嚟，不如呢度改咗做瓦器啊 ，bingo 中喎。咁我就係啊，我都覺得似瓦器多過石頭啊。咁於是就講咗瓦器。咁我就開始明啦，因為畫嗰陣時咧係改緊我自己原意嘅。咁原本呢個瓦器咧，好似我哋嘅生命，我哋咧就好似一個爛嘅瓦器，裏面有一個寶貝耶穌喺我哋生命裏邊。咁我覺得，咦，我終於明白，因為畫畫咧就好似同神溝通一樣，神一路咧喺度話俾我聽，所以係好享受個神帶住我點樣行，唔係我自己原有嘅 plan A。咁原來出嚟嘅畫個效果咧，靚唔靚係大家主觀睇，但係嗰個信息咧係我第一個學到，唔好靠自己。神咧係超乎我哋所想所求，佢嘅道路咧係高過我哋道路，好似我哋人生係一個嘅迷宮，我哋靠自己摸索行錯咗就得翻轉再行過，但係神喺高空一望咧，佢俾個路咧，我哋行得順利好多。咁結果呢張就咁樣完成咗啦。咁第3張咧，同樣都係呢一張咧，原本咧就係呢一個
我都係打水底呢張啊，呢張。我咧都係因為之前咧就畫咗張鷹喺之前都剪過嘅，咁啊咦今次我就畫蜂鳥啦，咁同樣就好似畫啲相嘅景深咁樣，後邊背景咧朦朦朧朧顏色咪得咯，跟住前面畫鳥啊畫架花，咁結果咧一畫完個第一陣藍色加埋一個平靜嘅湖嚟嘅本身係，咁畫嗰陣時候咧，老師又話：咦好好喎，唔好再加色疊色啦，就用呢個藍色啦。我話老師。呢個唔係溫室花園喎，唔係美麗後花園喎，係冰川嚟嘅噃。蜂鳥頂唔住嘅喎，會死嘅喎。咁結果咧就老師話唔緊要咯，換個隻雀咯咁樣。哦，咁咧事就這樣成了。咁就將呢個雀咧，一隻即係芝麻咁細嘅手指嘅蜂鳥咧，就變成一隻咧去遨遊萬里嘅海鷗。咁我今日就問神有咩好分享咧咁樣，神同我講。你本身唔係 Penny 咩？你本身都有蜂鳥，匿喺個花園裏邊採花蜜，好安全。即每一年，有安穩嘅工作，做到退休，咁我攞住嚿錢做生活。但係神要我咧係離開一個安穩收入嘅工作，要去踏入呢個藝術嘅路，亦都踏上呢個侍奉嘅路。咁個收入就唔穩定。咁我覺得，就神同我講要靠住佢。咁當我去畫呢個畫時，神同我講，就係因為海鷗咧，我唔會俾你一個人去，係神你與我同在，去嘅地方會更加遠，睇嘅嘢更加闊。我童年時候最中意一本書咧，就叫做《天地一沙鷗》。神當我默想嘅時候，神同我講，係話你咪就好似隻海鷗。嗰本書主角就係約拿芬，佢本身係啲同伴咧，就係食人哋啲垃圾，啲麵包鋪揼出嚟嘅麵包。但係約拿芬咧唔係好憤氣，佢要飛遠啲，睇高啲，要出去食新鮮嘅魚。佢有呢個理想，咁佢幾艱難佢都要去。咁神就同講：呢個故事你唔係好中意嘅咩？而家我咪放你出去咯。咁你咪可以去遠啲嘅地方。我就明白，原來咧一邊畫畫嘅時候。神一邊同我講嘢，同埋咧就讓我明白，佢帶緊我人生路咧，唔係我自己原本嘅 plan A， 係佢幫我設計比我更加好嘅 plan B， 就係咁樣嚟。咁呢一幅咧，終於我都要用，我好想咧，都要用翻個中文版嘅希伯來文版本係明嘛，咁想出翻頭先嗰張嘅文字版啦。咁終於咧。又再開始畫咯喎，打水底又做啦。咁點解會出咗呢一張咧？又另有個故事啦。咁呢一張咧，好啦，開始準備畫登台嘅文字版啦。咁跟住就開始咧，大畫就用呢個底紋章即係數咧就打落去。咁呢個咁啱啦，就係我嘅用晒底紋章。老師話唔緊要，我有嘅。咁就師兄即刻二話不說就幫我單睇就去攞。咦？點知真係夠咗喎！唔緊要，冇問題嘅，開水去用翻。咁原來咧用翻得好咧，都冇新咁稀啊。咁預畫嗰陣時候咧，就有啲結啦。但係我覺得祈禱啦，神你想點就點咯，我放手俾你去跟。我就即刻明白啦，好似細個幼稚園咧，爸爸捉住我嘅手學寫字一樣。我會發力嘅，爸爸就話我你唔好出力，你出力就同我鬥力咧就做唔到。你要放輕鬆，淨係跟住我捉住你手畫，我就明呢個道理啦。咁我咪又即係老師話唔好刻意將嗰個底紋章咧畫到好似某一啲嘅具體一樣，咁我咪隨個情況咪畫咯。又唔知點解畫下，放大啲俾大家睇。唔知睇唔睇到？睇唔到，大家真係去嘅嗰邊自己慢慢去睇，就見到咧樹嗰啲年輪啊，見到嗰啲樹根。如果你叫我好刻意咁話咧，我真係未有咁高手啊，未到呢個境界。但係原來咧，放手俾聖靈去帶啦，放手，因為嗰個物料就係咁樣，我就按住個物料嗰個性質咧就做。咁畫完之後咧，老師啱啱就望完啦，我就問老師嗰個底紋章都仲係白色，老師你睇到啲咩？好似棵樹。咁我本身係諗住寫呢個字畫噶嘛，咁點啊？
做落樹咯。呢個 Plan A 咧又變咗 Plan B， 咁就咁樣咧，好快俾我超出乎意料啦。個 Plan B 就好快完成，就係1月就已經完成咗。咁呢個就係我終於明白啦，神就要我不停咁放手，交俾佢，讓佢咧帶住我，竟然咧個效果咧比我自己咧預期嘅更加好咯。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嘅分享啦，多謝大家。多謝 Amy， 聽到佢所講正話嗰個救咗個底文章係咪啊？即係做咗出嚟，即係未必係咁理想，但係極之有一句説話真係非常好嘅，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其實就喺張畫裏邊咁樣創作出嚟。喺我教畫嘅生涯裏邊咧，原來我記翻起俾一個小朋友3歲嘅時候咧，激起我嗰個思維。原來我3歲教佢開始畫畫，就係嗰邊有一張9大行星嘅畫，嗰張畫咧係3歲嘅小朋友製作出嚟。咁佢媽媽咧就拍咗個 video 俾我睇翻嘅時候，哇！我覺得真係好激動。我記得我係18歲教佢啦嚇，咁我諗我而家都唔係好大嘅啫嚇。咁直至到咧今日我教嘅學生裏邊咧已經有80歲嘅學生，但係呢個係恩典咯，睇得到真係只要你願意嘅時候，凡事都能做，好唔好啊？咁我哋跟住時間交俾譚牧師分享。我幫你擺唔到太大。好，終於到我分享。咁啊，大家好嚇。咁咧，其實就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就好中意畫嘢嘅。你咁快拎唔緊要，算啦。係啊。OK。咁咧就係我細個嘅時候咧，就好中意彩色啦，好中意啲筆啦。我就算唔識畫嘢都好啦，總之就有錢都好中意買顏色嘅。但係我覺得當時咧又唔識畫畫喎，咁我畫咩咧？就畫啲女仔咧眼大大，有星星嗰啲女仔咧，咁我就畫咗成差唔多有成12、13、14箱嗰啲生果箱啊嚇，跟住去到咁上下年紀嘅時候，都唔記得幾多歲啦。阿爸咧話寸金尺土喎，一張都也不漏抌晒佢，係啦。不過無論點嘅時候咧，我一直都中意畫嘢嘅，但係一直咧就係畫咗頭先嗰啲女仔啦，或者係火柴人啦。咁就係我畫唔到立體畫，唔係即係立體嗰啲情況嘅。咁啊，直到有一年就係2021年，咁喺人生嘅裏面咧，我相信我哋大家都經歷嘅，無論係你，無論係我，人生咧都係大大小小嘅漩渦嘅。哇，好多問題解決唔到，都唔知點算。咁啊，牧師都有解決唔到嘅問題嘅嚇，我哋都真係仰望神。咁我發夢，我就夢見咧，到時大家去睇啦。有一幅畫叫《漩渦中嘅倚靠》，就係話我嘅側面髮型唔同咗，仲有咧就耶穌嘅手咧進入漩渦當中咧，係有同在醫治同埋拯救嘅。咁啊，發夢見到呢幅畫啦，哇！好想畫出嚟去留念喎。咁啊，真係神又係預備咗嘅，即係無端端夜晚瞓唔着嘅時候咧，刷下啲 WhatsApp 啊。咁其實原來有個朋友曾經介紹過我咧，就跟阿郭老師畫畫嘅。咁啊，真係咧就聯絡佢啦。咁啊，當時佢又講話，唉，睇翻我啲畫工，你真係甲級挑戰啊！一陣間又要畫自己，又要畫耶穌嘅手。佢話畫成咁咧，其實都係好多恩典，好多恩典嚇。咁其實我一路都係繼續係分享好多嘅生命嘅故事啦。咁跟住就係恩典之路。其實我有嗰幅畫高踭鞋，亦都係陶瓷嘅高踭鞋，又係發夢喎。我呢幅畫發夢咧就係夢見自己係隻高踭鞋，高踭鞋好難行嘅嘛，行下咧又棘傷啊，又咩嘅時候，咁啊其實咧主耶穌就同我講，佢嘅恩典夠我用。咁啊其實有時我哋都會面對好多suffer，好多唔容易嘅，但喺個過程嘅當中咧，其實我哋仰望上主嘅光一路去行嘅時候咧，有時好多suffer，好多困難咧，都係可以成為彩色嘅寶座，亦都可以成為咗別人嘅嗰份嘅鼓勵同埋安慰。咁一路去行落去嘅時候咧，
當中嗰個破碎中嘅同行咧，我自己曾經咧疫情當中咧就被條鐵鏈好低嘅就棘傷咗隻手，咁即係話耶穌即係拖住我手咧就係去同行啦，咁亦都話咗彩色嘅光啦，跟住我覺得幅畫好空洞，咁問下老師，咁空洞咁點啊？係咯，咁通常咧，你知唔知老師會點講嘅？我相信其他同學都知。佢通常就講話：你祈下禱啦，睇下神叫你畫咩啦。我祈完禱之後，我真係都有份感動。我就覺得咧，我相信我哋大家一齊經歷嘅。我哋可能多多少少，我哋身體會受傷，但唔係淨係單單身體受傷，心靈都會受傷。我哋有時唔同嘅諗法，唔同嘅一啲嘅睇見，我哋其實即係家庭又好，做嘢嘅地方又好，教會又好，其實咧我哋嘅心靈咧都會彼此嘅可能會刺傷。所以咧，我畫咗玻璃碎，畫咗個地球都係破損嘅，係啦。咁亦都有幅畫咧，我其實主要分享啲主題同埋一啲嘅撮要。有幅畫咧就係係愛嘅思念，我就咧係思念我嘅過咗身嘅弟婦。咁我畫咗 Live Fans 嗰隻一班紅大同埋繡球花。昔日咧我去2018年去日本旅行，就係想睇繡球花，但係嗰個姊妹同我去唔到一齊去睇，但係我弟婦咧就陪我去睇，又影埋紅大啊，影埋繡球花。咁其實佢就2019年咧無端端因為便秘啦幾日，突然間有日佢昏迷咗，亦都嘔得好犀利。送到醫院咧已經走咗啦。但係佢走咗嘅時候咧，我好留意到佢嘅嘴角咧仍然都有微笑。佢係好想話俾我哋聽，即係叫我哋放心，佢喺耶穌基督嘅裏面去安息。所以咧，我畫呢幅畫嘅時候咧，就係我係好想表達就係我哋去失去至親啦，或者失去一啲嘅朋友、家人又好，我哋都會難免會有哀傷。喺哀傷當中咧，十架嘅光輝咧係帶嚟嗰份嘅溫暖同埋嗰份嘅安慰，係啦。我亦都我最新嘅新作咧就以神為樂啦，就長頸鹿嗰幅畫。嗰幅我唔講啦，大家一陣間去睇啦。其實我重點咧就係講呢一幅畫。咁呢一幅畫咧，其實係而家2026年啦。2022年嘅時候咧，我曾經係經歷過癌症嘅。但係當時咧，我又覺得我真係好有平安、好有喜樂嘅。除咗我第一日嘅時候咧，即係diagnosis 咗，知道係癌症。我又要諗下點同屋企講咧，驚佢哋擔心；點同教會交代咧，揾邊個醫生做手術咧？嗰日咧就都好多唔同嘅思緒嘅徘徊。直到我真係好特別，我手術日期，有啲人聽過，有啲人識我。我手術日期咧就係2022年2月22號，年22，禮拜二，22樓病房，2樓手術室。仲有咩？第一次復診嘅飛仔咧係22號。你知唔知神話俾我聽咩？我唔係孤單一人去面對呢個嘅suffer困苦，佢係同我去同行同在咧，去經歷嘅。我係做咗手術電療啦。手術電療之後咧，我繼續經歷好多嘅意義喎。即係無論係我記得我請過一個牧師食飯，佢咧就點食呢樣，跟住咧又改咗，跟住咧請佢食嘢嘅時候咧，嗰張單222個2，咁啱我。咁跟住我真係你幫我計下條數嘅機會率係如何？仲有咧平時有時即係都好似好留意，即係無論係巴士啦、小巴啦，即係唔好計嗰啲2號 A 啦，咁突然間有個乜巴士有22號嘅咩？唔知啊。跟住咧咩自動電梯啊嗰啲又有220啊、222啊，即係乜都有。跟住我就問神，我手術電療都完咗啦，點解仲有咁多意義㗎？即係我好感受到咧，係神話俾我聽咧，
神唔單單喺手術同電療當中咧，去同我同在同行啊，係更加係繼續咧喺我生活喺我侍奉當中咧，去同在同行。咁其實咧，我喺堂會裏邊咧，我係舊年5月咧，我就退咗休嘅，係啦。咁我冇諗過咧，我退咗休之後咧，退休嘅時候咧，就我哋有堂校合作噶嘛，咁啊桂華山嘅校長啦，同埋老師啦，即係佢兩個咧同我去灣仔飲茶喎，咁啊車喺教會接我啦，就車咗我去，咁樣食嘢又車翻我翻去教會啦。我都唔係揸車嘅人，好少留意呢啲嘢，突然間去留意下，去到停車場220、221，校長拍嗰個車咧就係222，咁阿校長話：譚牧師做咩仲唔上車？跟住我話：我又見到222啊，停車場咧又係2樓啊，咁樣跟住即係咧，我真係覺得咧神咧，其實係一直同我哋去同在同行嘅，喺我退休嘅生活嘅裏邊咧，係繼續同我同在同行嘅。所以其實咧，上主都係呼召我退休之後咧，係畫生命嘅故事咧，去見證佢嘅。所以咧，我覺得咧，真係嗰份好大嘅恩典同埋作為。咁同埋我好記得，我有繼續我嗰時係在職嘅時候咧，區會總幹事嗰時退休咧。佢突然間同我講一句説話，嗰時我有分享啲畫作啊嘛。佢突然間講咗句説話話：咁多年嘅牧職侍奉，會唔會耽延咗你喺藝術路上嘅發展啊？咁講嘅。咁跟住咧，我就話其實我真係覺得有時人生一路去經歷，無論牧會又好咩都好，經歷咗好多人與事嘅時候咧，我就講咗句説話咧，就係我相信咧，日後我靠著聖靈嘅時候嘅話咧，係更加有情感同埋靈魂。所以咧，我好多謝咧，神真係透過阿老師啦，讓我能夠可以畫到生命嘅故事，亦都咧真係好感受咧，即係唔同嘅人咧都好錫我。其實當中咧有教會嘅姊妹啦，有咩？有區會嘅牧師都喺度啦，有母會嘅執事啦，仲有咧仲有神學院嘅同學啦，仲有咧其實係啱都唔係叫做舊年去旅行識嘅喺九寨溝去旅行嘅團友啦。咁其實咧真係都係恩典滿滿嘅。咁啊多謝各位，一陣間可以我嗰啲畫喺嗰邊啊。其實唔係淨係有畫嘅，陶瓷都有嚇。你記住我隻高踭鞋喺長頸鹿嗰邊啱嘅啦。OK， 唔該。好，多謝牧師。好，請 Henry。你唔係要講一紮嘢先至邀請我出嚟嘅咩？點解咁特別嘅？好，因為你好多嘢講。多謝老師俾咁多時間我去講嘢啦。咁作為今次嘅策展人，首先我都好多謝大家。因為有你哋，呢個畫展先至能夠成就。其實喺今次呢個畫展上邊，見到好多嘅作品，係每一個藝術家，佢哋通過祈禱，通過佢哋嘅心，將呢個畫面去呈現出嚟。佢哋 download 到神俾佢哋嘅信息。其實自己好多謝老師，我真係唔識得畫畫，到媽咪離開，都係老師陪住我喺當中逐步嘅成長，就好似我哋嘅主題一樣，生命樹有一棵小樹苗點樣去長大。喺當中，老師同我哋經歷，佢唔單止教我哋去畫畫，仲教我哋做人，教我哋點樣去經歷神。唔識畫，祈禱咯。有唔開心嘅時候，佢會同我哋講唔好畫啊，因為唔開心，你畫出嚟嘅嘢都唔靚。好多時返到畫室嘅時候，老師都會同我哋講。食咗嘢未啊？就好似你返到屋企一樣，爹哋媽咪都會問你食咗飯未啊？佢真係我哋一個
在地上嘅爸爸一樣。老師，我唔會要你俾紙巾我，因為我想俾翻你，但係我知道你都唔需要，因為你唔容易喺人哋面前行。但係你見到我哋每一個呢度咁多個人喺度，我哋嘅感謝係從心而發，因為我哋愛係神先愛我哋，而老師就將神俾佢嘅愛，亦都愛我哋。佢對我哋嘅祝福，我希望喺呢度藉住大家將神嘅祝福，亦都大大去充滿老師，讓佢能夠可以有更多嘅學生為神去畫更多嘅畫。喺我自己每一步去睇住唔同嘅學生，自己經歷好多唔同嘅工作，到而家我有本職喺教會服侍，一半嘅時間喺畫室教創作教學生。喺睇到當中，老師唔單止淨係教學生，亦都會教我哋點樣去教其他人。喺當中係有好多爛嘅，但係呢啲爛嘅就係我哋將我哋嘅心態去轉化。可能我哋好唔開心，但係往往返到去畫室嘅時候，老師就好似一個活寶貝一樣，讓我哋喺當中去經歷神俾我哋嘅愛。我自己畫畫，佢有一個 pattern， 每一次可能大約每一張畫畫7日，每一日我都會畫7個鐘。但係呢個一個完全嘅數字入邊，唔代表我連續7日畫7個鐘。喺當中，我哋會有講，我哋會有笑，我哋會食下嘢，你請下我，我請下你，大家喺當中好開心。喺呢個展場入邊，你見到好多嘅畫。我想喺呢度同大家講，我哋除咗被神所揀選嘅子民之外，我哋亦都係被老師所揀選嘅學生。老師唔輕易收學生嘅，尤其是細個嗰啲，你能夠俾佢做到佢嘅學生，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因為老師對我哋嘅要求好高，真係好高㗎，要畫到立體，要有明灰暗、高光反光，嗰個記住係投影啊，唔係陰影，因為陰影佢會話你㗎。因為佢第一堂就會同你講，陰影係細個俾阿媽打，嗰啲就叫陰影。但係我細個係俾阿爸打㗎，嗰啲都係陰影。但係好開心就係佢讓我哋冇呢啲嘅陰影。所以你見到門口嗰一幅畫，有隻鷹，當中有金燈台，下邊有一個盤石，好似有啲活水，有金門。我就係咁複雜，我就係有咁多嘅經歷喺當中。老師就係將咁複雜嘅嘢，讓佢喺同一個畫面上邊嚟到呈現出嚟嘅時候，就好似我哋每一個學生都有好唔同嘅特質。佢點樣將我哋去琢磨呢？就好似耶穌基督係陶像，我哋係陶泥一樣，牧師嘅陶瓷。點樣去形成？我哋幾咁頑劣都好，當一日未燒成嘅時候，仲可以去改。我哋永遠都係長唔大嘅細路，我哋好希望老師繼續陪我哋去成長。我哋有好多嘢做得唔好嘅時候，
都好希望老師可以去指點我哋。好，如果我喺呢度分享完，其實好多謝我哋彈豎琴嘅 Rainbow 小妹。點解啊？因為佢大家聽到佢喺每一個 artist 去分享嘅時候，佢好用心去揀唔同嘅詩歌，你都可以去伴奏，就好似老師陪伴住我哋一樣。You raise me up 就係老師鼓勵我哋。我哋無論喺任何嘅環境、任何嘅困難、任何嘅情況之下，我哋係有神喺我哋當中。老師話夠啦，多謝老師，多謝。好多謝8位嘅 artist 咧，佢嘅分享好感動，好觸動我。我從事教學咁耐咧，我超過3000個學生。好感謝，就係其實唔係我有幾叻，而係佢哋陪住我，讓我走呢條藝術嘅路嘅時候唔孤單。多謝。亦都即係鼓勵大家啦，即係喺我哋身邊嘅人，其實我諗我哋真係多啲去關心我哋身邊嘅人，讓呢一份嘅愛咧，去影響到其他嘅人，以至到大家都去活喺一個愛嘅生活嘅裏邊。我哋嘅今日嘅分享到此為止，多謝大家，多謝8位，多謝欣希，多謝你，多謝為我哋錄影嘅郭 Sir， 多謝晒，多謝我哋今日控制音響嘅 Television 哥哥，多謝你 ，thank you。同我俾翻 Television，thank you。唔該晒。